以下節目涉及廣告宣傳內容，敬請觀眾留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。啱啱咧就去完日本旅行，咁啊玩咗1個月啦。翻到嚟香港拍嘅第一條片咧都係日本菜。咁今日咧就過到嚟銅鑼灣食 Omakase。今日咧我哋就當嚟係食晚餐啦。咁呢度咧晚市 Omakase 咧就分開咗3個價位嘅，分別係980、1280同埋1480。我哋今日就試佢最豪華嗰個啦。咁嚟緊咧就嚟聖誕節啊嘛，咁大家就留意翻咧，佢哋喺23號至到27號咧就會有啲特別嘅聖誕 menu 嘅，咁到時嗰個價位咧就會有少少調整。咁聖誕節嗰個 menu 咧就會係1380同埋1680有2個選擇嘅，咁大家最緊要咧就係訂位嘅時候咧問翻清楚幾錢啦。我介紹一下先啦。咁你右手邊個咧就係呢個石川類田樂燒啦，咁有少日本嘅芋頭仔啦，上面有少少嘅麵豉醬喺度嘅。咁左邊嗰個就係烏魚白子醋。咁食咗個田樂燒先，跟住再食個白子醋就可以㗎啦。好，請問用2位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正式開始食嘢咯喎，咁啊先試咗呢度嘅前菜先。咁咧可以見到咧係有2款嘅，試啦。咁我哋特別少少嘅，咁啊烏魚白子成隻多啦。我哋配埋個烏魚自己擺上面嘅，大條嘅，慢慢切一片片，燒佢，擺落去咁樣鹹香少少嘅。坐低食完第一個前菜呢，首先就想講唔係講呢度嘅食物，係講呢度呢，其實成個體驗呢都好認真嘅。首先咧講下呢一張台先，因為呢啱啱呢就聽到老細話呢，其實呢一張壽司吧台呢嗰個造價呢都不菲啊嚇，聽聞都要即係10幾萬嘅。咁主要就因為佢用咗一塊咧非常大塊、好長身嘅一個原木嚟打造嘅。咁 VIP 房嗰張吧台咧，聽聞咧就仲更加矜貴啊，仲靚過呢一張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嚟查詢一下，book 個 VIP 房嚟食下嘢嘅。咁嗰張吧台咧，聽聞就20幾萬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嘅餐具咧都係非常之講究啦，都係喺日本唔同嘅地方揾翻嚟嘅一啲器皿嚟嘅。咁大家都明㗎啦，即係而家喺香港開餐廳，特別係日本菜咧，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同埋渠道去揾一啲即係唔同形狀、唔同顏色嘅餐具器皿嘅。咁但係咧就唔係間間餐廳咧都咁抌本肯咧去日本揾呢一啲㗎嚇。跟住咧就食下一道菜啦。呢一個咧就係黑魚子海膽甜蝦沙律。咁可以見到佢下低咧，仲有一塊咧係 tempura 嘅紫蘇葉啊！咁你見到咧，佢係襯翻晒成個菜式，咁咧就可以咧喺海膽同埋蝦之餘咧，就帶嚟一啲脆嘅口感。咁啊，上隻蠔俾你啦！呢個岩手縣嘅綠前高田嘅真蠔，較為脆身少少嘅，咁啊配個土佐酸汁啫喱，咁啊特別夾嘅。上面呢係日本嘅紫蘇花嚟嘅。咁你見到生蠔上面咧，仲有一浸啫喱嘅喎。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酸汁嘅啫喱。呢個啫喱咧就用寒天嚟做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哇大嚿成嚿拍啦。用啫喱而唔係用一個液態嘅酸汁嚟到去配搭嗰個生蠔咧，就會令到嗰個蠔個口感咧會有少少唔同嘅，會更加 creamy、更加滑少少嘅。我自己覺得。咁但係咧嗰個啫喱嗰個稀結程度嗰個拿捏咧，其實都係好緊要嘅。即係如果佢太結的話，成個蠔就會俾佢搞到個感覺太張口嘅。跟住咧就嚟試下呢一個咧天草石垣鯛，咁呢一個咧就配翻一個岩鹽嚟食㗎啦，就唔需要點豉油㗎啦。本身呢隻鯛魚咧係好難釣，因為本身係鸚鵡嘴，佢要攞啲棉線去釣佢嘅。香港人通常嗌佢花金菇咯。咁啊，北寄貝一拍佢幾新鮮。踏入冬季就係北寄貝最當造嘅季節，呢類食材主要都係品嚐食材本身嘅鮮味，師傅只會落少少日本青檸、wasabi 同埋醬油去提鮮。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安康魚乾啊！師傅咧用咗慢煮嘅方法去做嘅。同樣都係好啱season食嘅安康魚乾，好多時都會攞去蒸，但梁師傅就選擇咗慢煮，佢覺得咁樣整呢口感會更加 creamy。師傅而家就整緊沙甸魚機邊卷。沙甸魚係一款非常講究新鮮度嘅魚料，
而且準備功夫咧都比較麻煩嘅食材。跟住嚟試下呢個沙甸魚，嗱呢個落手食啦。跟住咧就試試呢個北海道嘅毛蟹。咁其實嗱呢度咧就係啲拆咗嘅蟹肉啦。咁我見到咧側根咧師傅咧已經準備咗咧，仲有啲蟹膏嘅。咁師傅就話咧，我哋先試咗個蟹肉先，就唔好將啲蟹膏即刻撈埋一齊食。咁我哋試到咧清甜嗰個蟹肉嘅味道，就唔好咁快咧就俾蟹膏嗰個味道搶咗。食到咁上下先加蟹膏，咁又有另外一個感覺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加咗啲膏咯喎，咁我就撈埋一齊食啦。跟住就到茶碗蒸，用咗一個比較傳統嘅做法，配料調味唔會太花巧，蛋同水嘅比例就好啱我胃口。跟住呢一道菜呢，就係2選1嘅，我而家前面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鹽燒嘅起支翅，其中一個2選1咧就係呢一個和牛三文治，咁係用咗呢一個咧宮崎嘅 A5 和牛啦，再配咗一個牛油方包同埋一個白松露芥辣醬嘅，試試先。我哋一邊食緊起支翅同埋和牛三文治，師傅就一邊準備緊啲魚料，跟住我哋就會進入壽司嘅環節。跟住咧就開始食壽司啦。咁第一件呢，就係一個煙燻嘅深海池魚。跟住呢一件壽司咧就係北海道嘅帶子，配咗一個柚子皮去做味嘅。跟住咧又係你好中意嘅嘢喎，就係呢個牡丹蝦啦。咁上面嗰啲咧就係一個北海道嘅白海膽啦。咁我哋嚟試試佢咯。呢個係地金目，咁啊伊豆攞嚟嘅。咁呢個地咧就係野生嘅，同埋咧油份特別高嘅，上面配咗梅醬同芽葱，特別夾佢嘅。唔該晒師傅。下一罐就係北海道黑鱸，經過2日熟成，再加上備長炭隻燒，配上一款自家調配嘅醬汁同芝麻，一款本身濃味嘅魚，再用上一個比較複雜嘅設計。呢個咧係櫻花木煙燻咗2個鐘頭嘅絲魚。跟住咧就試下呢一個咧拖羅嘅生菜包啊，咁裡面咧就已經係做咗調味啦。咁當中有一個成分我好中意嘅，就係落咗啲乾葱碎，係炸咗嘅乾葱碎啊。跟住呢個咧就係拖羅蓉海膽手卷啊，咁就用咗呢個咧北海道嘅馬糞赤海膽嘅。個鮑魚用咗澳洲嘅黑邊鮑嚟嘅，咁啊蒸咗5個鐘頭，傳統做法用開布蘿蔔甜酒蒸咗5個鐘頭啦。咁啊乾醬咧用日本黑包乾同埋澳洲乾 mix 咗嘅，日本嘅乾咧就濃味嘅，澳洲嘅乾咧就較為 creamy 嘅。叫得做廚師發辦就梗係師傅話事啦，所以每一次嚟食嗰個餐單咧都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嘅，咁啊未必同我今日拍嗰啲咧完全一模一樣㗎吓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飲咗個湯先，飲完個湯咧跟住咧就會有一個甜品㗎啦。真係嚟到最後啦，尾聲啦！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清心蘋果嘅一個 crumble 啦，咁上面呢，仲有一塊係天婦羅嘅一個紫蘇。金條片亦都幫大家爭取咗一啲優惠，晚市時段每2位送清酒1支，詳情記得睇 info box。咁啊食埋呢個甜品金條片咧就差唔多咯喎。嗱，如果你都想過嚟呢度幫襯下咧，就記得睇翻下面 info box 啦，會有翻餐廳嘅資料嘅，即係電話地址嗰啲啦。如果想過嚟試嘅話，最好就梗係訂咗位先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